大家好，我係團長 Joey，多謝你又嚟探我啦。好多人認識我咧，都係因為我上年一個人就走咗去西班牙，讀咗1個月嘅西班牙文啦，同埋留低咗1個月嘅時間喺西班牙度周圍去。我嗰陣咧喺西班牙嘅時候咧，就成日都好掛住啲亞洲嘅嘢食，見到啲咩越南粉啊、中菜啊嗰啲咧，就一定會去食。大胃王挑戰賽，但係咧，我嚟到香港咧，即係成日都心掛掛，好想食翻西班牙菜。特別係而家聖誕節咧，我真係好想再去西班牙過聖誕，行佢哋嘅 Christmas Market 啊！咁但係咧，做人唔可以咁任性，所以咧我就諗啊，咁不如咧我喺香港拍日好西班牙 very 西班牙嘅一日，然後咧就俾自己指下癮。你見到我已經嚟到我今日第一個目的地 Calle 8，佢咧就係西班牙文，就係指8號街。哦，可能因為呢一度係咪8號啊 ？Hello， 哇，好有 feel 啊！因為咧西班牙成日都會咁樣有人攝嘅 hello 啊。好啦，咁啊由而家開始，我哋嚟個 very 西班牙嘅一日。Bravo！ 冇人理我啊！我突然間醒起咧，之前去西班牙定係法國嘅時候，我朋友話：千祈唔好舉手入人過嚟落餐啊，好唔禮貌噶。我話回憶翻晒嚟啊！我而家唔敢舉手啊。Can I have all of them except tortilla española? No tortilla? Yeah, no tortilla. Yeah. Clara? Una clara? Like the lemon beer.好啦，嘢食嚟齊晒啦，超開心！因為咧，其實香港嘅西班牙餐廳係唔多嘅，而且咧好多都係一啲高價位㗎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就睇咗好多間，我覺得呢一間Calle 8咧，佢係個感覺上係最傳統，話唔好話即係加咗好多嘢，即係可能一個青椒，然後又加啲紅色嘅嘢去點綴咁樣。咁咧一嚟到嘅時候咧，佢就咁樣咧有個咁樣嘅缽裝住啊！我中意呢啲缽，唔需要有啲咩名貴嘅碟，同埋咧其實佢個價錢都 OK 喎。Lunch menu 小食3樣，跟住配一個主食200蚊，就係咁啦，係咪？呢一個我成日都介紹噶啦，焗雞地係咪啊？你哋有冇印象啊？其實咧佢就係好似啲忌廉薯波咁樣。你將嗰粒波夾，跟住擺邊啊？頭先咁樣懟出嚟。我對佢呢邊，唔影啊，算啦。我今日咧邀請咗我嘅同行，佢都係一個好專業嘅攝影師嘅。咁咧，因為西班牙菜咧，多數你一個人其實食唔到好多嘢。譬如佢食一個西班牙海鮮飯咧，都係要2個人食噶嘛。咁咧想試多啲唔同菜，就梗係要叫朋友啦。但係咧估唔到你咁麻煩咯，係咪啊？又叫我吉呢樣吉嗰樣。真啊！呢個魷魚真係回憶翻晒嚟。大家記唔記得我喺巴塞隆拿嗰個街市食呢一個魷魚，跟住隔離嗰個 uncle 仲請我飲咗杯酒。因為西班牙食咧，全部呢啲海鮮咧都真係食佢嗰個最簡單嘅鮮味。其實除咗嗰個炸粉之外咧，佢都唔會話加好多特別嘅調味啊。呢個都係。而家嘅時間咧係晏晝2點鐘，完全係秉承啊！佢哋好遲食飯嘅宗旨，因為佢哋多數咧朝頭早可能飲杯咖啡，跟住去到1-2點先食 lunch， 因為佢哋夜晚嗰餐咧係去到8-9點先食嘅，所以 lunch 咧佢哋係會食到最飽。夜晚嗰餐咧就即係輕輕咁樣食啦。主菜嚟啦，大家記唔記得佢？平時嗰個咧啲包係唔會咁樣放咗入去，同埋咧蝦頭係唔會 keep 住喺度嘅。不過咧聞落係好香啊，好香牛油蒜片味啊！哇，呢個最正咧就係要一定要將啲蝦浸晒落去嗰一瓶牛油嗰度啊！好好味，但係唯一一個美中不足嘅咧就係喺呢度得1、2、3、4、5隻嚇，得5隻蝦。平時係一大盤啊嘛，食極都仲有啊嘛。
因為我覺得佢呢個好處咧，佢 keep 咗個蝦頭咧，爆香咗個蝦頭之後咧，比起我哋平時就咁食一嚿嚿蝦嗰啲咧更加香，因為佢再爆嗰啲蒜頭啊，加埋嗰啲辣椒啊。最後同大家乾一杯，佢呢度咧冇我最中意飲嘅 Clara， 咁但係咧白色嘅 Sangria 咧都係我嘅第二最愛嚟嘅，咁我哋乾杯，乾杯，西班牙文係咩？唔記得咗。Salut。好，西班牙文時間 Tapas Cerveja Vino Sangria， 喂呢個唔識啊，呢個。哦，呢個就係我頭先話嗰個嗰個西班牙嘅 uncle 咧請我飲啤滿。好啦，食飽咧嚇，呢個時候咧正常啊應該係午睡時間 siesta， 咁但係我唔會影我會瞓覺俾大家噶嘛，咁所以咧我今日咧專登揀咗兩個地方，咁咧就係好有嗰啲點講啊歐洲建築嘅感覺啦，但係連我自己都未去過嘅。好啦，咁上到嚟咧有一個特別任務，因為今一集咧就係我最中意嘅英國皮具品牌 Bera Bera 贊助嘅。今日咧其實咧全日都係用佢呢一個新出嘅袋㗎。今次咧為咗展示我對 Bera Bera 嘅熱愛，我咧就唔好似平時咁啊拎住個袋嘅同大家介紹。咁咧我就專登揀咗喺呢一度咧咁靚嘅建築物，然後咧邀請我朋友指示下我教下我擺 pose 啊，點樣影啊，然後影一個咧美輪美奐嘅歐洲風格嘅一個好似介紹嘅短片俾大家，好嘛？第一個出場嘅係 Bera Bera 今年嘅新品 Isabel， 佢哋設計嘅袋靈感係源自於英倫復古嘅經典風格，全部都係由玻利維亞嘅工匠手工製作。第二個係復古醫生袋 Jacqueline， 係一個自帶獨特個性嘅袋，一拎上手，成個人都會散發住英倫風嘅味道，令你當日嘅造型升華。咁上年咧，我就親身去咗 Bera Bera 喺英國倫敦嘅總店啦，帶咗兩個袋翻屋企。咁當時咧我就冇帶到 Jacqueline， 但係過咗1年之後咧，我都真係仲係對佢念念不忘，最後都帶咗佢翻屋企，證明佢哋嘅袋咧係好襟睇，唔會過時嘅。而我身上而家孭緊嘅 Isabel， 我覺得佢係有個性同埋百搭之間咧，攞咗一個好好嘅平衡。你襯一啲好普通輕便嘅衫又得，同時你當日係好有造型嘅話，佢咧亦都係會幫你加分嘅。重點咧係佢咁輕身咁嬌小之餘咧，其實佢個容量都算係好大嘅，可以放到銀包啦、紙巾啦、叉電器啦，仲有我眼前嘅呢個相機。咁如果你哋一直都想揾一個又有個性，同時又有質感嘅袋，把握 Bera Bera 年度最大嘅 Black Friday 優惠，用我嘅優惠碼8折。好啦，拍完啦，真係咧短短幾十秒由天光拍到天黑啊！咁而家咧，我哋就要去食翻啲甜品，慰勞下自己啊！揾到啦！轉眼間嚟到呢個嘅葵港，好耐冇嚟葵港買嘢食啦，因為知道咧佢開咗一間 churros 店啊。雖然咧佢嘅外形係好似美式嘅甜品鋪，但係咧佢都係買呢個嘅西班牙 churros 啊。我就都揀咗係一個最傳統，最傳統嗰隻啦。跟住咧就加朱古力醬，個人點唔到啊嗰個醬，點搞啊？好甜啊！我哋喺西班牙食嘅時候咧，佢係一條好長噶啦，因為佢出邊咧係炸到好香脆，即係有少少係出邊係接近硬嘅。咁但係呢一個咧就即係似我哋平時食嘅少少粥好食嗰啲咧，嗰啲油氣咁樣咯。當係滿足下咯。好啊！買餸翻屋企煮晚餐，嚟個西班牙式晚餐。Hi， 各位團友，翻咗嚟屋企啦，準備晚餐。大家見到呢一個，哈哈
西班牙人屋企咧必備嘅。哇！呢一個薯仔有個窿嘅。呢個晚餐咧食嘅嘢咧，全部通通咧都係喺西班牙嘅時候咧，喺任何一間超市都要好平地買到嘅一啲家常菜。唔好講得啦。耶！整好啦！喂，比我想象中咧好吸引喎，因為我本身諗其實都係西班牙蛋餅，即係蛋加薯仔啦。但係我估唔到咧，哇！整出嚟真係嗰個薯仔香，俾我炒到 filigree 咁樣咧，係好香咯。好啦，同大家介紹。首先咧時間上，feel 啦，而家嘅時間係9點13分，係咁啊！西班牙人咧真係嘅，我去之前咧見到啲人成日都話，西班牙人咧好夜食飯㗎，去到8、9點先食飯㗎，的確係真嘅，因為佢哋嘅日照時間好長咧，去到6、7點都仲係天光嘅，咁所以咧我諗大家都真係習慣咗係入夜先去食晚餐啦。咁但係當然仲有好多講法啦，今日唔分享啦。咁啊，分享下我準備咗啲乜嘢嘢食啦。首先第一個就係我整嘅西班牙蛋餅，同大家分享。自從我喺西班牙食過蛋餅之後呢，我成日都覺得喺香港食呢係好唔抵嘅，因為蛋餅呢基本上係一個家常到唔家常嘅菜式，即係呢係好似我哋平時話冇嘢食啊，煮個出前一丁啦。呢一個蛋餅就係西班牙人嘅出前一丁啦。tortilla 係呢度最好出名嘅西班牙食物，就係因為對佢哋嚟講，只係需要最基本食材蛋、薯仔同埋洋葱3樣嘢就可以搞掂啦。蛋餅係可以好平，即係最平我見過係1歐可以買到一個蛋餅咯。咁跟住之後呢，짜잔呢一個啊，哇落重本啊！有冇人認識佢係咩啊？Gazpacho， 中文咧就係西班牙凍湯。呢個凍湯咧，大家都話咧佢係發源地咧係喺西班牙嘅南部，即係我之前去過嘅嗰個 Sevilla 或者 Granada 一啲好熱嘅地方。因為我真係費事自己整咧又要打碎又成咧。我呢個咧係喺 City Super 買嘅，落重本，冇俾我媽睇到呢條片，168蚊。我真係諗住咧，即係呈現下我當年嘅，哇！但係佢咧，你見唔見到啊？粉紅色，粉紅色嘅。咁其實咧，佢好大部分咧都係番茄啦，咁啊，其中就有一啲青瓜啊，嗰個紅椒啦。咁我之前上網睇咧，就話有一個ingredient 係一定要有嘅，就係叫 sherry vinegar。雪梨醋啊，跟住咧我睇佢個 ingredient 真係有㗎，太好啦！咁最後咧當然唔少得西班牙餐一定要有嘅炸一個包。佢哋真係咧，如果去一啲餐廳，即係唔係話高級餐廳嗰啲咧，佢哋真係就咁去台面咧咁樣咯，擺個包喺台面，跟住佢哋一路傾偈一路食咧，就好自然咁喺度搣。跟住可能會點下湯啊咁樣，咁啊我買啦！哇，真係呢一個真係感覺翻晒嚟啊！即係特別咧，我之前去巴塞嘅時候咧，唉，都冇乜心情食嘢，咁咧就成日都係食蛋餅咯。好似都成功咁喎！好味，好味。好彩我有加洋葱，因為我本身唔係好中意食熟嘅洋葱，但係真係個洋葱將我嗰個回憶帶翻晒嚟，真係唔好睇少呢一塊火腿，高級嘢嚟㗎，都係 City Super 買，真係我已經係揀過最平㗎啦，48蚊一包仔，因為呢個牌子咧係真係喺西班牙超市咧係有呢一個牌子㗎。呢啲嘅火腿咧，西班牙火腿咧，大家喺餐廳食咧都係好貴啦，但係喺超市咧都真係好平。我之前同我學西班牙文嗰啲小妹妹咧，即係19、20歲嗰啲咧，
佢哋去野餐咧就係會買，即係會買一包咁樣呢啲，然後一塊一塊咁樣食咯，即係平平地1歐2歐咁樣。咁當然亦都有貴，有平有貴。哇！由今朝開始啦，跟住食每一樣嘢食，都真係會有好多回憶翻晒嚟咯。佢嗰個醋真係重點，即係咧你想象佢一個佢有個酸味咧，唔係話淨係來自個番茄咁簡單咯，因為佢係偏酸嘅，真係咧掉咗個味出嚟啊！哇！我唔可以食晒成個，呢個咧用咗5粒薯仔啦，半個洋葱同埋4隻蛋。呢條影片咧就嚟到尾聲啦，今日就真係好滿足，真係好滿足。我估唔到會係咁樣，間陣時咧真係咁樣過一日咧，令到自己平淡嘅生活咧有翻少少樂趣，都真係幾開心嘅嚇。仲要咧係我又唔係話餐餐出去食喎。有啲位咧咁樣自己煮啊，自己準備食材啊，又係有另一種嘅玩法，另一種嘅享受，另一種嘅樂趣。好啦，咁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俾叫我做啲咩啊？我行翻出去啊！係啊！哇！真係擺唔出啊！呢個都唔出，要轉個圈㗎。你要諗下好似王菲咁樣。哎呀！哎呀！俾首歌我，俾首歌。